香港人生活好忙碌嘅，我哋好多時會忘記時間嘅過去。我亦都唔會喺香港起到樓，我哋都唔會好似安藤忠雄咁可以畫個天窗，跨一翻個我哋想見到嘅天空出嚟。陽光係提醒我哋時間流逝嘅一個好好工具。我哋屋企最大嘅光源唔係我哋嘅燈槽，唔係我哋嘅吊燈，唔係我哋嘅好貴嘅名牌燈，係陽光。尤其是香港啦，我哋一日有12個鐘頭嘅日照時間，仲要係免費嘅。香港我哋裝修，我哋唔會好似外國咁起樓，我哋改變唔到窗嘅形狀，但係我哋可以改變窗簾嘅形狀去 shape 我哋嘅陽光入嚟嘅方法。譬如我哋嘅橫窗如果係太高嘅話，會好似一個地牢咁咯。16:9嘅窗永遠都係最好嘅，你有一個好好嘅風景。垂直簾可以改變窗嘅闊度啦，改變光嘅形狀啦。蜂巢簾或者百葉簾可以改我哋嘅窗嘅高度啦，或者兩款一齊用啦。好似安藤忠雄咁，你想幾多光線射入個空間，修飾邊度嘅光，邊度應該光，邊度應該暗。掌握到日本人間嘅概念，就可以將你屋企嘅氣氛，甚至係你嘅生活節奏改變，提升到另一個層次。安藤忠雄用形狀去 cut 一個光線，谷崎裕一郎嘅陰衣，真正想講嘅就係我哋點樣去感知陽光，點樣去感知時間本身。我哋每日勞碌形形色色咁去生活，好多時冇留意到時間嘅流逝啊。而陽光永遠都係最誠實、最可靠、最溫柔嘅時鐘。人對於時間係一個好主觀、好 perspective 嘅。當我哋投入工作，當我哋開心嘅時候，我哋時間會過得好快嘅，一眨眼就過咗。但係當我哋覺得難受、孤單、傷心嘅時候，會覺得一日好似好難會覺得一日已經覺得好似1年咁長嘅時間，覺得好慢、好慢、好慢。